观众朋友，今日个好无？欢迎收看福起来，係阿明哥劉浩明。講起衝浪，也係人家也現實嘅事情。嗰度後生人如過後嘅運動。佢講起衝浪嗰件事情，觀眾朋友唔知個唔知幾麼？還是講這個本地都係一啲過後衝浪嘅人咯？你今日有聽到來賓咯，係來自屏東嘅林樂。而這個係喺台灣工作嘅經驗以後，一路去國外工作，然後同時回來以後，又從事一個衝浪嘅一個點嘅。咁今日來我哋節目地方，我哋邀請伊，我同人分享講，到底衝浪係樣嘅去闊，同時衝浪一樣嘅去衝，同時係用我哋喺衝浪嘅時節有乜個安全要注意嘅地方，我哋馬上歡迎今日來賓劉志權，志權嚟到現場，志權好。主持人好，大家好，我係對屏東林樂來嘅劉志權。志權，從哪年人紀嘅聲音咧，或者說後生嘅啦，我唔講聲音咧，唔會講客話，因為其實我哋講林樂算是我哋台灣客人密度最高嘅地方哦。咁同辦些體育卡會講客話嗎？體育卡一天會講客話。一天咧講話，做乜嚟講？因為我嘅阿爸同阿妹，因為對細路嘅規定係咧，唔好用記得也放。係哦，嗰陣你今日佢同爸爸媽媽講話，還是講客話？睇聯絡都仲講。全部講客話。係睇錄卡，睇聯絡仲講客。全部講客話。啊，離開聯絡又離開到恆春啊，到那樣都喺高雄啊，仲一樣講國語。好，就自動切換華語模式。就華語加台語這樣子，對啊。咁裡面我哋講，其實你即個做過幾多嘅工作嘛？嚇，做過就寫到，你咪簡單同我哋觀眾朋友紹介一下講，你做乜工作？啊，幾時嘅工作嘅內容睇樣係樣啊？哦，嗰啲後生啊，意思咧，啊，你睇高雄石頭路，啊，做一開始睇樣工作，你睇嘅IKEA，睇嘅做嘅5年，啊，做嘅5年想講，佢想冇出去看過世界，想講出去航空那陣，啊，我哋即個嘅簽證盼盼啊，你去下個流行嘅嘛，嘅澳洲嘅打工度假，啊，我哋想講，梗係吃苦那生活，我哋即個盼盼啊，啊，如果即個做出去嘅，啊，我哋比到澳洲去開始我哋嘅打工，啊，順勢看那陣老婆嘅世界，啊是上岸用嘅，係啊，啊，係睇嘅有。吃過牛嘅、羊嘅，啊還有個特別有馬，馬嘅，啊，佢之類都有做過嘅沙發，棚燈有冇？啊，你一般嘢坐嘅棚燈啊，都曉得做，貴族嘅都可以，貴族嘅都可以自家做好做嘅，好家都可以好家都安尼啊，係啊，啊後來睇嘅結束嘅。原本是要留下來啦，但是因為阿爸阿妹想講冇睇安樣嘅地方，安樣地方未擺過來，都以下嘅冇看到我想嚟安尼樣，好啦，想啊，咁我都歸來啦，咁我歸來之前我都先去德國去個看下先，我都去個迄個實驗，啊體驗一下嗰邊嘅生活啊，嘅真鬧。其實頭先有講喺澳洲有吃過牛嘅、吃過羊嘅、吃過馬嘅，馬會幾太長嘅哦。係啊，真太長，你同牛嘅差唔多。咁你幾時嘅鬆動你嗰邊來嘅時節，你已經試下嚟，還是講係上嘅咯？我吃馬嘅時節，還係上嘅時節，前面看到嘅時節，你話係規則上。哦，規則上。係規則上啊。用天咧？係用天咧，天一下，啊一下都分開起嘅，啊分開起係等於能做處理啊，啊我睇切嘅那種嘅地方，啊所以可以看到人哋吃啊。哦，係你幾多從以前有幾多來賓嚟分享伊睇澳洲打工嘅時節，伊能比如講飼養嘅，迄養嘅已經有死嘅啦。然後去到嗰邊，就能去分解嘛，吼，但係講伊啲養過來能分解。但是你看到馬尾巴係生嘅，可是問題係我幾副年都講，澳洲人是馬肉去哪裡做馬咯？哦，是的。哦，澳洲人又是馬肉。澳洲人還有幾有外銷，因為嘛，這個嘛外銷。我受到大陸。係哦。大陸嘛會做嘅馬尾。咁你幾時睇澳洲差唔多久啊？
2年，睇個做嘅2年。咁我最尾我可以能講你丟碰燈嘅件事情。丟碰燈哦。佢有另外一個故事，我記下睇澳洲即做嘅乜嘢啊，做用嘅吃用嘅，吃啊，有一年有一個台中人，上海嘅台中人，有讀到同埋聊天啊，聊就講，我有興趣去嚟嘅工作喎，我講好啊，我嚟做可能係按你做乜嘅，我唔知我做乜嘅，我都提講好嘅哦，伊就講做沙發、做碰燈，好做碰燈，梗係吃可能係好嘅，我落去，伊吃冇想到遐工作比嘅吃用嘅話個好，我落睇個但做嘅我1年。或者睇佢做最久嘅都做1年。嗰時佢係一個中國人開嘅公司。係，一個中國人睇佢開嘅公司。伊有親，點樣講啊？對我哋親好。係啊，對台灣人有格改好。係啊，如果好全台灣人工作。嗰時爸爸媽媽希望講唔可以歸來台灣工作，但是冇提講台灣咧時薪冇按高呢，而且其實對澳洲過來差唔多到6點鐘嘅呀。係啊，冇什麼日啊。係啊。但係有時對屏東坐嘅同年上依到屏東嘅台北嘛，差唔多4點半鐘到5點鐘。差唔多都台北安尼。係啊，但是盧卡人還是尊重伊哋啦。係啦。係啊，因為爸爸媽媽因為嘅某位嘅年紀某位大啊，我哋都歸來，係啊，唔會感覺到冇啦，係啊，因為主要我即個心裡面有一個大啊，而且嘛出去看過誒，係啊，出去看過睇伊個世面，吼，出去看過睇伊個身份樣個高，啊，其實你就講，你即個去一張嘢的德國，去教誒。係，落去聊，係聊一個，伊體驗伊個生活。因為我認識嘅喺台灣中山大學讀國語系嘅一個德國人，伊會講中文。係啊，佢下一路學業結束嘅，又回去伊個德國，伊落去5年係上大學。伊講可以來請我聊，落去做一起，和我有做一起聊，聊一陣日。個地方係一個佢傳統嘅地方，係個傳統嘅地方。佢看到伊個台算是德國佢鄉下嘅風景嗬。係，如果帶我去鄉下看，伊個鄉下，個鬧，個原始。從我看到嗰種乜德國小木屋啊，佢原型都睇嘅啊。係啊，係冇唔錯。嗰時候去到基本都發現啊，原來以前人看到嗰種樹嘅型嘅嗰種，譬如講你喺親近農場看到嗰種小木屋，嗰種真實嘅，原型都真係睇嘅。呢個幾好地方。係啊，拄好啊！有去嘅時節，我有拄到聖誕節。哦，一定好。聖誕節嘅時節，伊呢個有個特別，有買嘅熱紅酒。是不是會紅酒？小時候紅酒是紅人用啊，你同我觀眾朋友講呀。個香，香料酒，用料酒啊！但是你睇食香料酒冇，喺台灣食香料酒感覺嗰個冇嘅人，因為冇按韓人，個韓人嘅時節食有冇，嘅燒氣啊，還有嘅香氣有冇，上來嘅時節個。係啦，簡單講，你冇嗰種氣氛，係你冇嗰種落色嗰啲人啊，吼，所以比香料酒安尼感覺，喺台灣話啲鐵嘢，我哋聖誕節嘛個嘢，真是咧，幾高雄，係啊。跟住我哋過來以後，後來我哋地講其實而家開一啲衝浪嘅店嘅，係。可是當初都我想開啲衝浪嘅店嘅，就因為其實我哋開啲衝浪嘅店嘅有冇？我啲朋友有很多阿賢，阿姨以為。熟嘅衝浪板，衝浪板係專門睇製作嘅，因為我做衝浪板呢件事情，其實對台灣嚟講咯，個少年會做，冇唔錯，個少年嚟做。他可能會講有個神秘嘅東西，係啊，所以我開一點嘅伊都好睇2樓有做衝浪板，我睇1樓開咧甜點店，開甜點店咧用意。都會來，他跟你來啊聊啊來認識衝浪板，就衝浪一件事情，係啊。但是你這個係哪片開始學會衝浪啊？我睇
26歲，我應該40歲啊。26歲意思講，幾時間即個問題高雄工作嘅時間如何嘅？我喺高雄工作，有一擺生日嘅時間，我嘅朋友講，我送你一個禮物，我講乜嘅禮物哦？我哋去墾丁昆東，衝浪，嚇，昆東衝浪，應該有嘢活動嚇，係保持個懷疑嘅態度啊。結果愈去咩，去個愈學，第一日學起來，我哋愈歸高雄嘅。第二日我愈其他嘅同我啲朋友講，我哋再去一擺，唔係，我咪再去一擺，直接去買衝浪板，去 engine 哦，去 engine 拼到假，直接停做一種衝浪板。佢下嘅衝浪板，點解為什麼我開店嘅原因啊？都係因為佢下我哋衝浪板啊，我係對進口嘅啦，進口嘅，對於日本人有睇做，最強嘅都日本，咁冇都印尼，係啊，我哋佢下都做前嘅衝浪店嘅老頭家，做存嘅乜嘢，日本嘅天嘅再送過來，前後我哋都天都係差唔多4張嘢，係啊，佢下都愛上衝浪。係啊，都離不開。米張嘢，因為佢喺外頭 IKEA 工作，米張嘢聊嘅時間都稍微困難。不是冇想到佢把人家送一做禮物的一個衝浪變成營業後，可以佢哋開店搞他個人衝浪嘅一個最主要嘅原因。休息下喎，等下我哋買嗰度衝浪嘅知識。翻過來，復起來，上個節目我哋來自屏東聯絡個劉志權同我哋講，當初做乜嘅會開一個衝浪嘅店咧？下段節目呢，我哋愛請問志權同我哋講啊，到底衝浪班咧，要分哪一地位無同樣嘅衝浪班咧？我想請問一下，因為頭先有講到講，他們26歲都開始學會衝浪啊嘛，但是一般人來講嘅話，因為我譬如講，像我哋唔曉得衝浪嘅人嚇，可能第一個問題我都想我請問一下講。衝浪係咪一定愛會抽水啊？唔是，唔好降水就好。唔好降水就好，但是問題係嗰種，譬如講啊，同一班嘅分開來嘅，我咪愛會抽水啊！希望我用喺軌道我一班嘅上面。你睇衝浪嘅時間，其實有一條索嘅，係有個腳繩，係大家睇腳項，按跌下嘅時間冇緊張，你去拿個索嘅去綁過來都好嘅。應該講唔是會抽水嘅，但是這個會冷水都可以。係，一般冷水都可以嘅，唔好降水啦。唔好降水。洗成我降嘛。唔會降落。可是我冇見到那個洗成都冷意思，但是會安胎啊。會安胎啊，但是我哋睇衝浪嘅地方係乜？喺個淺嘅地方。個淺嘅地方。如果愛到個沉嘅地方，其實較難啊。個少個沉嘅嗰種衝浪嘅地方。係啊，簡單方法其實，假如講，譬如講，我今日愛去體驗衝浪，因為我哋衝浪會睇嘅海神後後，可能有啲人咧，衝浪冇佢長，有啲人要安尼短嚟撲嗰條嘅，一見人要有嗰種企嗰條嘅片咧，都係更加額外。衝浪嚟講嘅話，要分乃無窮樣類型。我哋衝浪啊，衝浪班有冇？其實有幾多種冇一樣嘅教法。我要拍。撲嗰條嘅，撲同嚟衝咧，還有企輪嚟，係幫你困到嘅，係我企輪嚟，還有嘅乜嘢啊？用槳，我哋而家嗰條行困到嘅，立槳嘅，佢有個模一樣嘅。剛才喺衝浪時有嗰種有趴板，有短板，有防波都。中長板，可以介於長板跟短板中間，就中長板再來就是長板，長板過後再往上就是
就是再大张一点，我们就会有叫做复古版。那这些是这5种听起来是同一种版，这5种版是一种形式。那最近最流行的就是那种立桨。那立桨的话，就是我们就是拿着一支桨，在安内提发的，可以提平静的水域，有浪的地方都可以搞。哦，咁像一般初學嘅人嚟講嘅話，伊聽我講，我先用仆地嚟，還是講伊初學嘅人都可以用起地嚟。安尼初學嘅人就忙，安尼我先用長板來帶人嚟衝浪，因為長板就忙，伊嘅浮力個大，唔過容易起風起來。哦，過容易起風來，建立自信心，比較好建立自信心啊。係啊，咁安人用踢斷起唔風起來，感覺唔好教。安用踢重，有冇嗰種感覺，就係衝浪嘅感覺。安人會用腳擦嘅嗰種衝浪板來送，來帶人嚟衝浪安尼。係啊，安唔就講。立桨的話，加入另外一種，加入模一樣的教法，也是兩種模一樣的。咁像一般來講嘅話，譬如講頭嗰啲板嘅而家除咗鋪嘅嗰種嗰段嘅以外，其實如講嗰種企業嘅嗰邊都有3種，一種係嗰段是咧，伊就係差唔多嘅中長版，伊就係復古版嘛，咁用嘅人會用嘅版。其實冇一定，就是看你這個佢想要佢夾個一些，還是佢慢一些，還是我想要教伊咧，就是我自家嘅風格啊，每個一模一樣。乜都佢夾一些啦，佢夾一些，佢板一段都一夾。哦，板嘅一段速度一夾係咪？衝嘅時速度一夾哦，速度我真夾。板嘅一衝，伊嘅速度會出來，但是冇像段嘅按夾。而且佢乜嘅，伊嘅乜嘅。靈活度都冇咁好。因為板嘅話，個太個話佢過快控制啦，但是也相對方來話速度都冇咁夾。咁一般人嘅話，最適合入門嘅板是點樣？入門嘅板型如是重板。重板。如速度冇咁夾。如先習慣嘅衝浪起風來嘅速度。習慣嚟係嚟了，係嚟唔讓人來去像另外教嘅板。嗰種頭先講，譬如講人嘅點嘅地方，而家醫療有朋友嚟做板嘛，醫療係做啲甜點同事嘛，要搞營養嘅去衝浪嘛。譬如講我哋今日我去肯定3日2夜，大部分人喺度行長關嚟，咁我去今日我落去體驗一下衝浪嘅話，咁有乜嘅一啲上課嘅建議冇？上課嘅建議哦，其實來了輕鬆都好嘅。我可能安排如可能第一日人來到昆東咁我哋下晝嘅時間來衝浪，衝浪迄個都可以看伊個夕陽。其實喺海上看夕陽更鬧。係哦。第二日有冇再安排伊個日出嘅立槳？你去看一下日出，你看3日2夜日落嘛看到嘅，日出嘛看到嘅，你都2日都差唔多。第二日日出結束嘅，都可以行啊，去安尼昆東去嘉樂水域嘅看下山撈都差唔多，第二日都結束嘅。係啊。咁就像一般來講嘅方案呢，去衝浪最適合嘅一個時間係乜時間？1日底部啊？1日咯。1日底部喺唔曉得衝浪嘅方案，我會建議啦。早晨差唔多6點嘅時間，衝下都差唔多7、8點，都開放起來。咁我都下晝3、4點嘅時間，永遠有2個時段，因為佢唔會按日頭，唔會按藍。嗰度唔係潮濕嘅問題，潮濕嘛有啦，但是我想嘅日頭冇按藍。日頭冇按藍。係啊。我都想講，係咪潮濕嘅問題？結果唔係，又唔過又係個食材嘅理由啦，因為真係嗰種喺長嘅衝浪嘅人嚟講，唔知個冇辦法免疫提嘅睇日頭嘅人嚟曬。係啊。嗰度即早晨人家講日頭話唔見出來嘅時候，嗰2個時就要衝一下，然後下跟3、4點幾日呢？3、4點係起到幾同時衝浪係差唔多都會較涼一些。但是啱半夜唔建議衝浪係咪？我唔會唔建議，但係拄好有日光。我之前9日嘅時間有冇？因為佢下拄好
热天，喺转寒的时候，转寒的时节有冇？啊，佢下安撫，佢下有冇嘅？見到中秋節，中秋節日光個睇，日光安睇有冇啊？如果去到嘅海邊啊，夜衝。可是迄講能見度嘅關係係咪？可能到嘅話都還算安全，比如講海浪嗰度情形，可能到嘅話都還算安全。其實我哋下有冇看冇嘛多，但係看日光同嘅海嘅折射，佢如果用經驗來噴，看經驗嘅。但是一般初學嘅還是建議冇安尼啊，冇安尼搞。係天氣問題嚟講，譬如講像我哋有戴眼鏡嘅人，我哋愛戴隱形眼鏡嘅，還是講戴眼鏡？戴隱形眼鏡，個安全，因為我哋下到水裡邊有冇嘅衝浪板喺衝嘅時節，唔掂某嘅時節會避過咯。喺國家度，我有可能國度人住，國度人住，因為假使有戴眼鏡啊，國度眼鏡，安尼我會國家個人數。係，我問一下。咁我哋我哋隱形眼鏡睇海，嗰種冇小心我哋跌喺海裡邊，隱形眼鏡會會嘅沖走下。會，可能會沖走，所以我哋會同教你用嚟跌到水裡面，在風雨嘅時候，用嚟保護自己。盡量唔好換嘅隱形眼鏡跌下來。嗰時你講，其實喺上課以前，如果教我哋咧人客講，啲能用嚟去指甲保護指甲。伊個我哋講最基本嘅一個持久嘅一個步驟，如果教我哋人客係，我哋會教他家人，同他家人講海上嘅安全。還有最重要嘅會保護自家。我哋做乜嘅事情會？最重要嘅話去保護自家。咁係咪同人哋觀眾朋友先講一下講？譬如講，我哋去衝浪，我哋即刻保護自家第一步係乜嘅？第一步係乜嘅呀？第一步都係莫夾水。莫夾水用嘅莫夾，唐教練嘅話，我哋會一步一步引導你，用嘅唔可以對海有產生害怕嘅感覺。我哋每個人對海嘅感覺冇一樣嘅。冇錯啊，可是能用嚟去。很易講唔可以講海，因為唔知個唔會用講的嚟。做備看，我哋會即係帶去海邊做備看，因為我哋睇加熱水教衝浪，其實有一個足夠好嘅一個環境，因為我哋會先帶嘅學生誒到加熱水吊橋嗰邊，下邊有一個佢像湖嘅地方，嘅嗰片，我哋會睇佢先講。講課講係大家先練習，拄好嘅練習嘅地方有冇？拄平平嘅地方，伊其實有啲地方實掂唔到大。我哋如果大家教唔用嘅，盡喺海上我用嘅保護自家，放許多時間，某個時間去拿自家衝浪板，那唔會有嚇到嘅感覺。根本人嚟係來平常嘅學衝浪，唔係來嚇。所以我哋會天天一步一步教你用嚟去屯海接上啊嚟。嗰時其實係嗰種起點嘅地步，去上岸嘅衝浪課嘅時間，也都會變成前面最重要嘅一步。係，會最重要嘅一步，因為衝浪大部分時間有冇，我哋會講嗰度睇安全嘅部分啊。如果假使講我哋冇同講安全嘅部分，都喺海邊安尼教，其實根本就冇學到東西，能體驗到衝浪冇學到東西，等於根本就來也了，如佢從教嘅嘢前，如冇做到安好嘅嘢乜嘢。可是對人家有差唔多10公年嘅衝浪經驗嘅人來講話，其實還是會認為講，睇你體驗到衝浪嘅嗰種快感以前，用嚟保護自己對海浪嘅嗰種認識，係其實係一個重要嘅事情。個重要。嗰時候睇到有片，我發現到講，其實衝浪一件事情，其實可以從唔係一個幾危險嘅事情後出嘅，唔知開始嘅時節，一定要好好去了解，講用嚟去救自己，同時去海上嘅安全嘅部分，好好學以外，其實衝浪有件事情，可能係希望他個人可以去體驗一下。休息一下喎，等下我哋埋嗰度個精彩故事。
反正過來福起來嘅，上一節目我哋來自屏東聯絡個資群，已經喺恆春可以喺衝浪點嘅行到海邊，啊，同時咧啊，行到海邊嘅點嘅地方呢，一出嘅去教人衝浪以外，以外又買甜點哦。嗰時我就請問我哋資群吼，像這個都更加來位置，反正這個有感覺到一種印象幾深嘅一啲銀行啦，啊，來一片以後學到衝浪嘅課程以後，開始愛上衝浪嘅。有哩，其實我一開始嘅時間冇睇，我 IG 有更加社群軟體，睇當個有打嘅廣告，嗰片看到我嘅店嘅，啊如我兩個店嘅顯示甜點，甜點，啊是話是甜點，你聊講，因為想去衝浪，啊冇試過，啊會驚，啊個唔怕你想去來唱嗌，啊嗌教唔嚟，係啊因為對我驚海水，我哋第八帶到海邊嘅時間，其實我驚，唔敢行得到岸上嘅地方，啊你睇岸上天天嘅教育，啊天天對你講，因為四個人，四個細妹，啊天天嘅教，啊教啊帶到海邊嘅時間，因為你個放心，啊。有唐頓嘅嗌嘅教員嘅安全措施，做好安全措施，那安尼會順利嘅，教迄個過後，事情都結束嘅，安尼教學都結束嘅。但是因為過去台南一陣嘢，佢後都打電話過來講，因為話再亂教。嗰時你變成講，本來對於啲唔會講水嘅意思，啲細妹來講啊，因為上課學咧係要發現嗰其實從到每一個上按門檻，睇起啲安全嘅啲教學以後，其實你哋都可以安全去衝浪啦。可是我想問一個問題，咁就比如講，我還是講嘅方法可以帶，可以做救生衣去衝浪。其實可以啦，係啊，但是唔建議啦，係啊，因為我哋衝浪有冇？國家睇衝浪板當過，啊，我哋去做救生衣有冇按好去划水啊？我哋嘅動作都冇按好。你動作我比限制住，限制安尼。佢頭先又講到一個 tip 喺度講，人家係看到人哋甜點過來嘅。當初都想我哋點解佢甜點嘅？以前有學過下。冇去，冇學過，但是有興趣。有興趣。因為以前。我晚些時間，我阿公、外公、阿公，伊做咩物嘅啊？早餐店做店嘅啦。啊，明日早晨3點去放起來嘅做包嘅菜包嘅，啊菜包嘅啊晚些時間個好一看，啊一看用嘅菜包嘅，啊到中秋節嘅時間，我哋又會做餅嘅。做中秋餅，喺聯絡以前幾有名嘅中秋餅，但是自從阿公迄個，即係我都冇在做嘅，係啊，我都看見人哋做時陣，我都有興趣，禮拜個好去天數，去天數人哋做餅嘅，啊，如自細嘅下如個有興趣，啊都更加愛自家開店嘅時陣，我就講，今日你開咧甜點嘅店嘅，啊。順沙同衝浪結合，因為來也是係可以吃一啲甜甜嘅東西，冇錯，補充營養，聊講一下係衝浪嘅東西，乜嘅都可以，係啊。咁像人家要衝浪店嘅地方買啲甜點，差不多最有名嘅，即個語咪講最有自信拿出來本人分享係乜嘅？更加最有自信嘅係思康，思康啊，伊啲英國嘅伊啲甜點，係伊啲英國嘅甜點。一開始嘅時間啦，我是想講買布類，買布類其實給他做啊，其實唔會差，後面我又研發一啲思康嘅事情，他講嘢講。有個好食，佢講他有個好食，係先是咯，係咩？人哋講一食得飽，食得飽係啦，冇錯。因為衝浪嘅人啊，人哋佢需要乜嘢？食飽，係因為量，但是魚是飽，係，所以人家就講，人家思康做青菜都有好食的，係啊。咁像佢思康嚟講法，唔好過早下。嚟做思康，路係唔會走，路唔會走。因為我哋有時外面看思康，路講過早一天愛買嘅果醬啦，冇買嘅東西，
啊，俺个思考唔是嘛果酱的时间一路里面个湿，哦，啊是放落伊个口感有冇？湿安尼又带放落有一些安尼。冷上安尼，个好食安尼。系啊，个像唔难嚟吧？等于如果人个点嘅地步，係嗰種我哋講複合式。好，其實係啲從龍點嘅，你就可以看到師傅嚟做飯嘅。好啊，但是等於如果對從龍嘅人嚟講嘅話，而係一啲休息嘅地方。哦，因為有賣甜點，哈。但是對於啲認識從龍嘅人嚟講話，又係一啲高食。咁像安尼一啲佢多顏色咧講，我哋講複合式嘅商店嚟講話，即個當初成立嘅時候都想象到，也更加安尼工業還是講，係慢慢的行到更加嘅情形。啊，佢喺做複合式嘅時間，都想到一點。啊，做一個本客家人來啊，好食東西，還有好飲東西嘅地方。啊，我即個甜點，即個做，一定要即個做。啊，我咖啡，我都請我朋友烘咖啡豆。適合我哋鄉村嘅天氣，來飲嘅一種咖啡味道啊。乜間都適合我哋鄉村嘅天氣嘅咖啡豆。你哋講，我感覺到因為一般人講咖啡豆，我都講乜個種好乜個，但是乜間都適合我哋鄉村。我都你講，我都開始講，搭上嚟裡面比啊，可是。我哋有啲觀眾朋友可能一下冇辦法去到鄉村啦，你同啲觀眾朋友講一下，乜間都適合鄉村嘅咖啡豆。鄉村最有名嘅乜嘢地方？日頭，清辣，清辣啊，全煙癮。但是我哋睇我店嘅方案是咧，本人太帶入那個感受，感受都係愛清爽。所以我用嘅滷中烘焙，咁我滷淺焙，啊我嘅淺焙裏邊又有嘅桃子香嘅，我而家做嘅桃香嘅。嗰時我講唔係按重嘅味道啦，因為我哋咧恆村嘅日頭都已經過辣嘅，嗰時味道咖啡嘅味道都唔好按鹹，而嗰淡一些，嗰我哋講中烘焙冇滷淺焙，但是一邊地方都用我哋南部嘅嗰種水果嘅味道，好按嘅咩？但是按你用講的那個還是相當好，嗰種咧，試過看到同事我嘛想講，嘛講到濕嘅司康吼，因為我哋有時看到嘅司康佢早都有時會鹽在啊，冇係，嗰時我想講哦。安尼偏好了，但是我想講唔錯，我哋今日主題係從龍。但是安尼講好了嘛，如果因為對於一般人嚟講嘅話，其實譬如講我哋有時去肯定，看到從龍店，我哋嘛唔敢入去，因為感覺到講我哋喺廚學雜，然後入去又唔知點樣講，唔知點樣托，吼，又講我俾人講，你這個完全唔可以吼，冇讓伊俾人食一啲口場，有乜嘅建議講嘅海方嘅人可以用，去面對我哋嘅海洋，同時講我哋嘅海洋嘅教育嘅時候有乜嘅東西要注意嘅。其實海上嘅活動都可以多去參加，唔係只有衝浪，有立槳，哦，嘅嘛可以去教，嘅年紀個太年教嘅有個強鬆哦，有個強鬆哦，因為伊冇衝浪安尼按刺激啊。冇按夾嘅速度，所以喺立槳嘅時間，佢平緩性嘛，個好高，嘛個好高啊，浮潛啊嘛，佢都可以接受嘅，啊，但是我選擇衝浪，其實來選擇衝浪有一個比較困難的地方，其實是因為衝浪是一個挫折感個太運動，因為講有冇一開始我哋學嘅時間其實佢簡單。起風了較簡單，但是後面嘅練習會困難，因為我要做更多嘅新嘅動作，還有上愛做嘅路線路行，然後再來就係我有一個心情，我想我要去台灣嘅台東，我要去台灣嘅宜蘭，咁我去高雄、台南。嗰度從浪嘅地方，一衝過一百，係啊，我哋要去克服某一樣嘅海浪，某一樣嘅海洋嘅。可是也應該談紅咯，係一種，你講這種講啊，克服的過程，我挫折感會從。因為我哋睇去到一個新嘅地方，我哋技術又是冇按好嘅時間，我哋要到嘅新嘅地方嘅時間，如果花很大的心力，
往往在花很大的心力的过程当中，可能无法度达到俺的这个目标，你就会有什么个挫折。所谓的达到目标有什么？有可能什么个俺无法度发到俺爱冲浪的地方，因为俺对那片海无了解，无按多了解，所以造成俺的挫折感都开始有的。咁无你看。他讲你从按用唔晓得种，一上一路帮到，一上一路帮到。所以有时俺哋喺冲浪嘅时节，可以体验到嗰度人生的那种感受啊。某个事情就自己来，自己去了解。一套浪如果一个问题，有个问题接到嘅，我用嚟去对完整的结束，把它做好，都。同俺哋想法差唔多。你像人生一样嘅啦，其实面一啲浪，你像一啲难关，面拄到一套浪啊，你要去解一事情，解以后可能都风平浪静但是可能嘛係另外一啲浪都停咗落來。觀眾朋友看到今日節目，我發現到講，哎呦！嗰種我哋真是天時過好嘅時節啦，我哋如果前一啲我哋台灣咧，個附近咧一啲海岸，我哋落去試驗一下衝浪，因為台灣係一啲海島嘅國家，我哋做起我哋會認為講，唔可以搞嘢，唔可以搞嘅，但是其實聽到時代進步，應該一來一度人去從事我哋海上嘅發展。嗰時我蠻希望講，我哋觀眾朋友可能今日節目，嘛可以去我哋咧冇去過嘅地方去試驗看看衝浪係樣嘅，但是喺之前一定要先了解好我哋咧海浪嘅情形，同時衝浪嘅技術馬上我哋欣賞來講。今日嘅感謝志權來到現場來分享很多人故事。感謝大家人，大家人係有啲機會可以攞到很純嘅情愛，來呀衝浪是一個甜點哦。休息一下喎，聽下你先來傾下運動哦。跟福起來嘅觀眾朋友，記得去我哋面書網站，還有到我哋客家電視台 YouTube，把我哋影片分享出去哦。